好啦，今日馬鞍山運動場對手係租喵嗰隊啦。今日我哋有13個。好啦，依家係啦，兄弟就係紫衫啦，租喵就係橙衫。好，依家紀錄我唔記得，就唔知頭先嗰球有冇入喎。啊，如果頭先嗰球入就1-0，依家可能係啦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經常都係落後先噶啦，冇問題嘅。好啦，依家輸咗個球。好啦，橙衫租喵隊開，睇下咩環境先。OK， 今日陣容完整嘅，就係唯一阿 Tommy 拗柴就嚟唔到，咁啊 Marco 做龍門啦，阿威、阿 Jack 中間防守啦，中堅，阿威就係中威就係右閘。好啦，阿拉就左閘，阿拉去咗執波係咪啊 ？OK， 好，差唔多啦。咁啊，中場有今日阿細威傷咗都嚟喎。好啦，細威、超明同埋 Henry 打中堅，打中場。咁啊，阿強就客串，咦？我細威出咗去啦，依家 David 出咗嚟。好，哎呀，呢球又太慢啦。好啦，前面阿何啦，同阿力士啦，咁啊強串遠住右翼先啦。好，前面要。係啦，等阿長出嚟或者喺前面hold到波就好啲啦。依家暫時好似，其實佢哋漏洞好多嘅，但係咧前邊就把握唔到。好啦，佢哋其實即係。做得都唔係太好嘅啫。好啦，睇下點啊！呢球波俾人推咗咁多碼都冇人追佢啊！好，咁冇事啦。阿威攞翻個波，睇下俾邊個先。靚！呢啲波其實 hold 一 hold 跟住再去嘅應該。睇下嗱，太心急啦。好啦，證實咗啦，1-0啊！又係輸波先啦，唔緊要啦。我哋係輸波先噶啦。睇下呢場點啦。照計就唔應該呢場波應該就唔應該輸嘅，應該唔會轉攬嘅。好，睇下中威點樣。哇！歷史落去得靚喎，好似睇下斬唔斬到先，靚喎又。哎呀，中柱啊 ！OK 啊，keep 住就得噶啦。呢個波啊何頂嘅 ，OK。好，龍門開波，佢哋龍門應該都係。年紀都係大嘅，咁我哋睇下點樣組織返啲攻勢先。好，中威今日狀態好似都係一般噃。好 ，Henry 要爽啲，出波要爽啲。阿拉好波啊！起碼夠膽去啊嘛，去唔到一件事，係啦，收波啦，呢個就係球啊，即係點啊？收波嚟嘅，好，睇下點出嚟個波，
個機仔細細都係手震。OK， 好，睇下靚唔靚先。哇！做咩事？哎呀！Jack 斬嘅呢個波 ，OK， 拉到盡㗎啦個鏡頭，遠咗少少型，我都差唔多其實都好清楚嘅啦。好，睇下點先，對方開波，好啊，大把時間啦。我哋上次同呢隊踢好似都係臨尾先贏佢嘅，又係輸一球先，贏2-1嘅。好，睇下小虎點啊！小虎狀態好似麻麻啫噃，睇下今日點啊！呢啲證明狀態麻麻嘅，唔爽嘅啲報頭。好，睇下點。唉，唔好走返轉頭啦！睇下嗱，人哋幾鬆容俾個波，即係好在俾得曳啫。又冇人去搶點，好，繼續嚟啦！哦，影晒啦！咁都有得，咁都有得。即係點啊？人撳住嚟打，好啊！我攞得。2-0啊，輸緊。肥立唔好腳頭啊！一嚟就輸波啊！仲有得追嘅2球。入波需要幾耐啊？睇翻落嚟啦喂！喂，左邊跟多個啦喂！人哋勝在有幾條僆仔快腳，你冇計㗎。超明，個個都係叔。哎呀，超明！